特價就係75000，翻到香港嘅話，其實係有2條路嘅，步行過去山姆會員店咧就8分鐘左右，贈送到12個方俾大家嘅。呢邊呢個飄窗台嘅位置都係 book 咗噶啦。中山旗江新城唯一一個蘇式園林嘅屋苑，而且佢喺山姆隔離，同埋喺地鐵隔離嘅豪華裝修，均價13000蚊起。Hello， 大家好，我係卓信接安家頻道嘅主持人 Suki。今日咧，我哋嚟到咗中山石岐旗江新城呢邊嘅。咁喺我身後咧，就係呢個屋苑嘅園林啦。有冇覺得好靚呢？係啦，佢就係中山首個係用咗呢個蘇式園林嘅屋苑。咁佢而家咧係有呢個特價，就係75000首期就可以上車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售樓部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呢個樓盤嘅一個地理位置。咁我而家咧就嚟到咗售樓部呢邊嘅位置啦。咁啊，我哋呢個展銳江悅灣呢個樓盤呢，其實我哋呢個開發商已經喺中山已經深耕咗20年㗎啦。好似中山嘅呢個地標啦 ，Coco City 都係佢嘅作品嚟嘅。OK， 咁我哋香港嘅朋友呢，應該係比較關心，就係我哋平時係點樣去返到香港嘅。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呢，就係我哋樓盤所在嘅位置啦。咁我哋平時如果係揸車返到香港嘅話，其實係有2條路嘅。咁第一條咧就可以經過呢個高速啦，返到我哋港珠澳大橋，經過港珠澳大橋返到香港嘅話，都係1個半鐘左右就可以完成噶啦。咁同埋第2條路線咧，就係我哋可以半個鐘揸車去到深中通道呢邊，咁啊直接經深中通道呢邊就返香港嘅話咧，都係1個鐘20分鐘左右就可以完成啦。咁未來咧，我哋呢邊有個深茂鐵路係已經喺度規劃喺度動工噶啦。咁我哋到時候可以喺呢邊坐呢個高鐵啦，直接就可以翻到香港西九龍啦，都算係比較方便嘅。咁如果我哋唔係揸車嘅情況呢，我哋其實都有呢個直通巴可以翻到香港嘅。咁啊，呢個就一陣間配套同大家詳細咁介紹。嗱，我哋睇翻呢邊呢個配套，咁啊，其實會唔會好難影得到呢？攝影師係啦。咁我哋先講翻我哋周圍呢個公園啦。嗱，我哋呢個係比較一個賣點嚟嘅。咁我哋呢個樓盤呢，其實佢嘅位置你可以見到啦。我哋隔離附近呢，佢有個4大公園嘅，一個係露營公園啦，同埋東港灣公園、大信體育公園，同埋過一條橋喺度有個東明橋水生植物公園嘅。咁啊，可以見到我哋呢邊嘅生態環境都係比較好，同埋我哋落樓呢，其實就可以散步啦。咁啊，遠少少，你平時揸部電雞啦，去喺度到處兜風啊，其實都可以去到呢幾大公園。我睇下，1、2、3、4、5、6、7、8、9大公園啊，去呢邊玩嘅，去呢邊去散步。咁我哋周圍嘅呢個配套啦，我哋一個最大嘅賣點就係喺山姆會員超市隔離嘅。咁呢個山姆會員超市呢，就喺今年嘅8月份就可以開張噶啦。咁啊，未來呢，佢呢度仲會有呢個香港直通巴可以直接翻到香港。咁我哋步行過去山姆會員店呢，就8分鐘左右，係啦，8分鐘左右就可以行到去山姆會員店噶啦。咁好似我哋啱先同大家介紹嘅呢個星河 Coco City 呢邊嘅話呢，我哋過到去揸車嘅時間呢，就大概係5分鐘，咁行過去係會有少少遠，係會少少遠，可能要行10零分鐘啦。咁同埋呢個富逸城都係5分鐘左右就可以去到噶啦。咁啊，開得比較耐啦，好似呢個萬民匯啦，同埋呢個大順新都會啦，揸車一樣都可以5分鐘就可以去到噶啦，非常之方便嘅。咁你平時食飯、行街睇戲呢，就唔驚話我冇地方去㗎啦。咁我哋呢邊係有6個呢個大型嘅商場嘅，好似呢個盒馬先生10分鐘都已經可以去到㗎啦。咁啊，到時候山姆開咗啦，仲更加近，咁我哋都唔使去盒馬呢邊去行啦，去買嘢㗎啦。咁啊，同埋呢個直通巴呢，應該都係比較多香港朋友會比較重點關注嘅。咁我哋平時返香港呢，就其實可以直接去到呢個上城站。咁我哋去到上城站呢，打車應該係7蚊雞左右，10蚊雞唔使啦，就可以去到呢個上城站啦。咁呢邊係有19個站，即係呢個發車嘅呢個點嘅。
係啦，非常之多。咁我哋可以去到香港太子荃灣啦，同埋呢個柯士甸呢邊啦。咁我哋其實交通嚟講咧係比較方便嘅。咁同埋我哋去到呢個中山北站啊，都係8分鐘嘅距離，因為佢同山姆係比較近嘅。咁我哋平時去到呢度嘅話，其實都可以坐呢個高鐵翻到香港西九龍啦。咁配套呢邊咧，同大家介紹都差唔多啦。我哋而家先過嚟，再過嚟睇下我哋沙盤呢個位置嘅。咁可以見到我哋成個項目嘅呢個沙盤啦。咁我哋係分為1、2期去開發。咁依家賣嘅咧就係1期。我哋項目嘅總佔地面積咧係有3萬平方嘅。咁其實唔算話特別大咁，因為其實喺中山嘅呢個市區位置啦，其實攞地嘅話咧，其實都已經係比較呢邊嘅地都係比較少噶啦。咁我哋呢邊嘅一個總建築面積咧係12萬，可以見到我哋每一棟樓佢其實就係好似呢啲一字排開嘅呢啲板樓啦，就可以做到戶戶朝南嘅。咁我哋呢邊總戶數係有674戶，咁我哋物業咧係萬科物業3蚊雞1個月。咁我哋係2梯4伙。咁我哋而家在售嘅呢個面積咧，就在售嘅呢個單位咧就係有8棟啦，同埋5棟嘅，而家賣緊。咁我哋8棟嘅01、04戶型咧，咁佢就係大面積嘅，121平方。咁02、03咧，佢係90平方嘅。咁我哋5棟嘅咧賣緊01戶型、02戶型。咁佢係一個複式粵式嘅呢個單位，咁佢其實咧就係南北雙露台，咁佢係複式嘅嗰種格局嚟嘅。咁我哋03、04咧，佢係90平方。咁我哋一陣間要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8棟嘅呢個03戶型同埋04戶型，即係90平方同埋呢個121平方嘅。咁我哋而家講緊03戶型90平方咧就120萬，就樓層咧就可以任揀。咁同埋04戶型咧就121平方，咁佢就大概係呢個170萬，樓層咧都係任你揀，即係啲靚樓層你就先到先得咯。咁好似啲低樓層啊，咁你例如遲咗咧，可能啲就剩翻啲低樓層噶啦。咁OK， 事不宜遲，我哋就即刻去示範單位睇睇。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示範單位啦。咁我哋呢邊咧，佢其實係2梯4伙，咁但係咧，佢呢邊係有一條走廊嘅，即係有條呢個風雨連廊。咁完全就係大家都唔打擾到大家。咁嗰邊有一部 lift 啦，咁我哋呢邊一部 lift。咁其實咧就係1梯2伙。咁其實佢嘅私密性咧都係算係非常之高嘅。咁同埋我哋呢邊用嘅電梯啦，包括係呢個入邊嘅一啲嗰啲裝修啊，都係比較高級嘅，都係比較好嘅一啲進口嘅品牌。好似我哋電梯用嘅就係奧德斯，一般都係啲5星級酒店啊，同埋香港比較高檔嘅一啲商場啊、寫字樓先會用到嘅呢個品牌嘅。OK， 咁我哋今日咧同大家介紹2個戶型，90平方同埋121平方嘅。咁我先同大家介紹90平方啦。我哋90平方咧，佢係有贈送到12個方俾大家嘅。咁呢個121平方一陣間要同大家介紹咧，佢係贈送19個方。OK， 我哋先過嚟呢個90平方嘅呢個單位睇睇。咁首先入門啦，佢有一個比較驚喜嘅咧，就係佢呢個門啦，佢係定製嘅一個裝甲門，佢係同呢個深圳灣1號同款嘅門嚟喎，而且佢都係有少少重量嘅，即係你關嗰陣時咧，可能就要用少少力去推下佢。咁呢個防盜嘅呢個安全真係非常之安全咯。咁同埋佢呢度係有一個攝像頭，係啦，有個鏡頭喺度。咁都係一個指紋密碼鎖。咁平時咧就撳呢個就可以開門噶啦。哇！你睇佢呢啲鎖多到真係非常之誇張啊。OK， 咁我哋呢邊一入到嚟嘅右手邊呢度咧，佢係整咗一個廚房嘅。咁呢個廚房其實唔算話特別大，但係咧就雖細咯，但係就五臟俱全咯。咁該有嘅位置好似呢個灶台啦、3件套啦，同埋我哋呢個
星盤同埋呢度你備餐嘅區域咧，佢其實係啱啱好嘅。咁90平方3房，如果你係一家3口住嘅話咧，其實我覺得係完全足夠嘅，即係2個人喺呢邊整嘢食都會比較溫馨嘅。咁啊，呢邊呢個星盤我都係比較中意嘅，佢係一個呢個就直接一個大嘅。咁我啱一陣間同大家介紹121平方嗰個咧，佢係分成兩邊嘅，咁嗰啲我就唔係好中意啦。咁呢度佢嘅冰箱位置都預留咗喺呢個位置，咁同埋呢度就係熱水器嘅位置啦。咁我哋連呢啲插掣插蘇嘅位置都係用咗西門子呢個大品牌嘅，所以呢個交流標準都非常之高。咁啊上邊有啲櫃啦，方便大家去擺啲雜物，噼里啪啦嗰啲碗啊，碗係擺呢度嘅，好似係咯，碗係擺喺呢個位置嘅。咁啊呢個門都係做咗玻璃嘅呢個趟門，佢係呢啲上軌道嘅。咁你平時咧下邊呢度你可以見到佢係冇軌道嘅。咁你細路仔啦跑嚟跑去嘅話，佢唔會話棘親。咁同埋咧，你平時打掃衞生啊，呢個掃地機器人啊，就可以直接咁樣過去清潔呢個衞生啊，都係比較好比較方便嘅。咁佢呢個位置好似冇預留呢個玄關位喎，你睇下到時候應該要點樣設計去整翻呢個玄關位會比較好。喺呢個位置會比較好咯。咁啊入到嚟呢邊咧就係一樣都係呢個餐客一體嘅呢個設計嘅。咁我哋餐廳嘅位置呢邊係擺咗張4人台。咁啊完全夠用噶啦。咁我個人係比較中意啲圓台啦。咁啊坐起身，大家圍喺一齊食嘢都會比較香啲嘅。咁啊到時候呢度都可以整啲餐邊櫃，係啦，嗰個位置都整啲餐邊櫃。然之後上面咧可以擺你自己中意啲酒啊，同埋啲紅酒杯啊之類嘅嘢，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啊行翻入嚟我哋客廳嘅位置，睇睇啊。我哋客廳呢度嘅開間咧係有3.4米嘅，咁啊其實你平時咧就坐喺呢邊整個電視喺呢邊啦，整個70寸嘅大電視或者整個投影儀喺呢邊，咁你其實坐喺呢度去睇電視嘅話，其實都會比較舒服嘅，唔會話呢個距離太近或者係令到眼睛咧就會太疲勞咯。OK， 我睇翻陽台，呢度陽台好闊。呢個門啊，呢個門真係有啲重手啊，好似我去嗰個十字門灣徙1號咧，佢嗰個門都係非常之重，然之後我覺得呢個門應該都唔平啊，真係好重手。我哋呢邊哇，佢呢個有2米喎，哇咁鬼死大啊呢度！哇，呢個陽台真係好闊啊，唔知喺呢度如果係燒烤嘅話得唔得咧？佢呢度仲擺咗呢個紙箱喺呢個位置，咁你可以好似佢咁咯。如果你平時中意養啲貓貓狗狗啊，中意養貓，好似我自己屋企就3隻貓，我就會封窗咯，封窗就灰塵就會少啲。然之後咧可以就喺呢邊整個貓爬架，係俾啲貓喺度跳嚟跳去，跳嚟跳去都得。咁啊，到時候呢個空軍機同埋呢個洗衣機嘅位置都係預留喺呢度啦，呢度可以整翻個洗手盤，我上邊整啲櫃咯，喺啲櫃擺啲洗衣液啊，或者係啲消毒水之類嘅嘢都係冇問題嘅。咁我哋呢個樓盤啦，佢最有特色嘅就係佢會幫大家book 咗呢個飄窗台嘅位置，咁你就會更加多嘅空間可以利用到噶啦。咁我哋休息區嘅空間睇下呢個公共衛生間先。我哋呢個公共衛生間嘅呢個鏡櫃都係定制嘅鏡櫃。咁佢隔離呢個位置咧，你可以擺翻啲你嘅平時洗完面啊，然之後你可以喺呢度擺翻啲噴霧啊，同埋啲護膚品咯，喺呢個位置。咁你洗完面之後咧，更加順手咁可以攞嘅。咁呢邊係有插座嘅位置，咁你呢邊嘅話咧，可以喺呢度整個架啦，擺翻你嘅呢個吹風機同埋啲捲髮嘅嗰啲捲髮棒之類嘅啲嘢都係 OK 嘅。呢度就係馬桶嘅位置。咁入到嚟
入到嚟我哋旗杆嘅位置，其實佢係比較闊嘅，即係唔會話好逼咯。你喺呢度沖涼，平時嘅話咧就，平時嘅話咧就唔會話特別逼。咁但係佢有一個地方就係呢邊你可能擺個沐浴露啊，同埋啲洗髮水嘅位置咧就會比較少、比較細啦。咁你到時候可能要整翻一個嗰啲，而家唔係好流行嗰啲三角形嗰種置物架咧，可以整翻一個喺呢邊。咁我哋到時候你啲沖涼液啊啲嘢可以擺喺呢個位置。咁我哋而家睇第一間房啊，睇呢間房先。呢間房都好大喎。咁呢度就係幫大家 book 咗個漂窗台嘅位置啦，係啦，就喺呢個位置。咁其實佢呢邊嘅空間都係比較闊嘅，嗱擺張米半嘅床都可以做到三邊落床。咁我哋平時喺呢邊可以將呢間房咧就作為一個長輩房，咁啊爹哋媽咪咧就可以住喺呢間房啦。其實衣櫃嘅話咧，睇翻你自己嘅需求，整又得，唔整又得。呢間房間就係多功能房嚟嘅。咁其實呢個位置咧，佢應該都係一個漂窗台嘅位置。咁我到時候你就自己拆咗呢個咁樣嘅護欄就冇問題噶啦。咁呢度你中意攞嚟做咩就攞嚟做咩咯。咁我哋90平方嘅呢個主人房啊，佢都可以做到一個套間嘅設計，而且佢呢個廁所仲唔細添喎。咁你如果中意嘅話咧，呢個位置都可以擺翻一個浴缸，擺唔擺到？應該就擺到。浴缸好似有少少逼，睇下夠唔夠位置咯。咁呢個就中規中矩嘅呢個洗手間。咁我哋呢邊成個主人房個空間咧，其實都係比較闊嘅，咁啊都可以做到三邊落床，咁啊擺呢個米半嘅床。咁同埋我哋呢度嘅採光，我發覺真係都唔錯喎。即係呢度嘅位置，佢唔會話樓同樓之間就太密咯，就係都係有一定嘅呢個距離，呢個空間距離。咁我哋90平方嘅呢個單位咧，而家係講緊120萬，任揀呢個樓層任揀，你中意2樓又得，你中意低樓層又得，高樓層都係冇問題嘅。好似啲比較熱門嘅啲樓層啦，20幾樓啦，同埋呢個17樓啦、16樓啊呢啲，你都可以任揀嘅。咁我哋而家賣緊呢個均價咧就係13,000蚊1平方，帶埋呢個豪華嘅精裝修嘅。OK， 咁呢個單位同大家介紹到呢度，我哋而家咧就去121平方，再同大家介紹翻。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咗第二個示範單位啦，就係04戶型嘅121平方，佢係做咗4房嘅。OK， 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嚟睇下我哋嘅示範單位。咁首先呢個門咧就啱啱同大家介紹嘅就係呢個深圳灣1號嘅同款門啦，係呢個高訂嘅裝甲門，係啦，啱先同大家介紹咗嘅。咁我哋入到嚟呢邊。關咗門啦，佢玄關位其實係擺咗喺呢度後邊嘅。咁呢邊你可以 set 一個櫃喺呢度啦，就下邊咧就擺鞋，上邊就可以整一個收納櫃，然之後就遮住呢個電箱，睇起身就冇咁肉酸噶啦。咁佢呢個位置其實會有少少空，你可以好似佢咁樣，就係掛啲畫上去啊，或者掛你個細路仔啲畫嗰啲畫啦，或者係嗰啲獎狀啦，其實都可以擺喺呢個位置嘅，都冇問題。咁我哋入嚟睇翻戶型，咁入到嚟呢，佢都係一個餐客一體嘅呢個設計嘅。咁呢邊係餐廳嘅位置啦，咁餐廳佢擺咗張4人台。咁其實如果你係一家3口、一家4口嘅話呢，就唔使話擺太大嘅台，咁其實夠用就得啦。咁成個空間睇起身咧就唔會話非常之逼，好逼嘅。咁入翻嚟我哋廚房呢度睇睇。咁示範單位咧佢係冇裝門嘅。咁呢個門咧就係方便大家即係睇樓嘅。咁其實我覺得佢呢個設計都
都幾唔錯嘅。咁啊，因為睇起身連埋呢個廚房嘅位置，好似都係成個客廳、成個餐廳嘅位置。咁啊，如果你平時比較中意，即係平時唔中意煮嘢食，即係唔中意炒啲特別大油煙嘅餸，其實都可以整成一個開放式嘅廚房都冇問題嘅。咁我哋睇翻廚房呢度咧，佢做咗個 U 字形嘅呢個設計。咁啊呢邊咧，到時候呢個廚房3件套啊，一樣都係交樓標準俾到大家。係啦，咁我哋就睇翻呢個星盤，佢呢度咧就幫大家做咗呢個分開嘅呢種星盤嘅。咁啊喺呢邊咧就瀝水，咁啊喺呢邊就洗菜。咁其實我個人咧就比較中意嗰啲就係一體嘅嗰種，因為我覺得嗰啲比較大，而且咧即係你抌啲菜入去洗嘅話咧，就唔會話又整到非常之滿啦。咁我覺得係一體嗰啲會比較方便嘅。咁我覺得佢嘅窗呢個設計都係比較好，因為成個廚房呢個採光啊，即係直接喺呢個窗呢度，就平時就唔使開燈噶啦。咁同埋咧，我哋通風咧就係都可以靠呢2個窗，即係平時打開，咁你廚房通風效果咧就會比較好嘅。咁你如果係中意飲咖啡，都可以好似佢咁樣喺呢邊就整翻2台咖啡機啦，擺喺呢度，咁啊就可以喺呢邊沖咖啡飲噶啦。咁啊上邊啲櫃啦，到時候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都擺到好多嘢。咁你平時去山姆買完嘢啊，好似買啲麵啊，買啲嗰啲調料包啊之類啲嘢都可以，其實擺喺上邊，空間都非常之大嘅。我呢個杯好精緻。咁我哋睇翻我哋客廳呢邊，哇！客廳呢邊佢應該都有4.2米嘅開間咯，非常之闊。而且我覺得佢呢個 sofa 好有設計感。咁如果係我嘅話，我中意呢種 sofa， 但係我覺得配呢個茶几好似唔係幾好睇。咁啊，如果係我嘅話咧，我就中意整呢啲 sofa 啦，就唔要呢個茶几啦，就鋪塊地氈喺呢度，就坐喺呢度咯。誒，我睇下，哇！呢個露台咁鬼死長嘅，佢呢個門都係有少少厚度喎，你睇。啊，你可以靠近少少睇下我呢2個指甲。哇！你其實中間咧都有差唔多1隻手指嘅呢個，有半隻手指嘅呢個距離嘅。咁佢隔音效果都非常之好噶啦。我睇下呢個係咩牌子？呢個係咪 UKK 嘅？咁啊出到嚟露台呢度咧，哇！呢個陽台真係長啊，應該有6.66666666666米。咁佢喺陽台出邊，佢仲擺咗2張凳喺呢度。哇！咁平時坐喺呢度睇翻我哋嘅呢個蘇式園林景觀，喺度飲杯嘢。哇！2個人喺度傾偈，都好舒服下。咁佢呢邊嘅位置咧，佢係整咗呢個示範單位，佢整咗呢個咁搞嘢嘅，應該係啲露營嘅一啲裝備喺呢度。咁啊喺呢度整咗個櫃。咁其實我哋到時候都可以喺嗰個位置就整翻呢個洗衣機啦，同埋呢個空乾機嘅，因為嗰邊都預留咗呢個水龍頭嘅位置。OK， 咁我哋從呢邊過嚟，佢呢度有個門我打唔開，唔好意思。咁佢嗰個有一個房間咧，佢係連接埋露台嘅。哇，好凍啊！關埋窗先，關埋呢個陽台門。咁我哋睇翻我哋嘅休息空間。咁呢個第1間房咧，佢係一個長輩房嘅。咁啊，擺張米半床都有做到3邊落床啦，同埋預留咗2個床頭櫃嘅位置。咁我哋呢邊係望翻我哋嘅園林景觀嘅，咁同埋佢係連接翻呢個露台。哇！佢呢個窗嘅隔音效果係真係好，出邊都係有少少啲雀仔喺度叫。關埋窗就一啲聲都冇啦。咁啊，到時候你可以整翻個電動窗簾啦，就喺自己瞓覺之前咧，你可以撳，然之後就唔使話再自己去關窗簾啦。咁啊，呢個位置睇翻你呢個需求，睇下要唔要整翻個衣櫃咯。係啦，咁你平時啲
從香港翻嚟嗰啲篋咧，都可以擺喺下邊嘅位置，然之後上邊再整一排嗰啲衣櫃都冇問題嘅。咁我哋睇翻我哋呢個公共衞生間，呢個鏡櫃都係定製喎。我哋呢個樓盤好多啲都係定製喎，呢個鏡櫃。咁啊，到時候呢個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咁啊，同埋呢個洗手盆啦，我覺得呢個洗手盆好似有少少細。咁但係我覺得佢馬桶嘅位置咧係 OK 嘅，因為我見過好多樓盤啦，即係你喺呢度上洗手間啊，佢呢度就好逼好逼。咁你玩手機啊，你玩下手機啊，想喐下噶啦，你喐下你想放鬆下噶啦，咁可能就會撞到。我覺得呢個即係呢度預留咗個空間，我覺得都係幾好嘅。此處為業主裝修轉空間事宜。哦，即係話到時候呢個門啊，剛新翻嚟嘅呢個門啊，就係唔知有冇嘅。咁啊，漢格雅斯我哋呢個衛浴都係漢格雅斯係進口嘅。咁啊，呢邊呢個地磚啦都做咗防滑，係啦，呢個防滑嘅地磚就比較好，因為可以預防呢個細路仔會跣親啦，同埋老人家嘅。咁啊，呢度可以擺你啲沐浴露啊、沖涼液啊、啲髮膜啊呢啲嘢，全部都可以擺喺呢個位置。呢度仲有個窗。OK， 我哋睇翻下一個房。哇！呢個兒童房咁鬼死大嘅。呢個兒童房佢係用咗個飄窗台嘅位置咧，整咗呢個榻榻米嘅，冇錯。其實都舒服嘅，而且又冇聲。咁啊，呢個玻璃窗，我覺得應該要整個窗簾會比較好。因為晚黑瞓覺，你早上起身咧就可能唔想瞓懶覺噶啦。咁你平時星期六、星期日過嚟呢邊休息嘅話咧，都係要整翻個窗簾比較好。第三間房係你仔仔間房喎。咁啊呢度都係擺咗張床嘅。咁其實我覺得呢個空間咧，可以完全係整翻一個多功能室，即係用唔晒咁多間房。呢度可以整一個你自己中意嘅呢個手辦啦，就可以擺喺呢間房啦。整啲櫃，然之後或者係改成一個喺呢度放鬆嘅，聽音樂嘅。啊，整個屏幕喺呢度，整個家庭影院都喺度都 OK 嘅。咁你中意打麻雀嘅話，就整咗麻雀台咯，叫埋啲朋友一齊上嚟打麻雀。咁啊，最後係介紹翻我哋嘅主人大套間。咁呢個主人套間咧，就睇翻我哋呢個洗手間嘅位置。咁洗手間佢其實都算係方方正正，比較闊嘅，即係唔會話好逼。呢個空間都係夠嘅。咁我哋呢邊咧就擺張米半床咯，咁你其實1.8米都 OK 嘅。咁啊呢個位置都做到3邊落床，而且佢呢邊呢個飄窗台嘅位置都係 book 咗噶啦。咁你到時候梳妝台嘅位置咧就可以做喺呢邊，因為呢邊採光會比較好啲。咁啊，而且呢度通風都比較好。咁啊窗簾嘅話咧，佢做咗2層嘅，到時候你都可以參考翻佢呢種設計。咁同埋我哋呢個位置你都可以 set 翻一個到頂嘅衣櫃，係啦。你呢件衫咁眼熟嘅？呢件衫我都有一件喎。我之前去影嗰個南灣首府嗰陣時着過呢件衫，有冇印象？呢件都好睇。咁我哋而家呢個單位咧121平方，講緊佢係有低首期嘅活動啦，同埋我哋而家現有嘅呢個特價活動咧，就係170萬，就樓層可以俾你任揀，即係你就算揀1樓都係170萬，你就算揀中間最靚嘅樓層，好似23樓啊，同埋呢啲19樓啊，呢啲樓層即係中高樓層啦，一樣都係呢個價錢170萬嘅。OK， 咁今日咧條片咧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如果係想了解得更加詳細關於呢個樓盤嘅資料咧，可以 WhatsApp 我同埋打電話俾我都冇問題嘅。咁啊，如果你中意我嘅 channel 啊，幫我點翻個 like， 撳翻個訂閱，或者係share 出去俾更加有需要嘅朋友啦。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我係 Suki。